有人你知咧，我啱啱喺日本翻嚟冇耐啦。喺日本咧嘅感覺咧，除咗係努力工作之餘咧，其實好掛住，我掛住嘅係教父啦。教父喺邊啊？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實在日本拍攝都挺艱難的，因為大家每次可能看到的是我們拍攝得很順利啦，我們拍攝的時候放工吃宵夜啊，回到家裡我浸浴啊，但其實途中和演員之間的磨合啦，我們一起傾劇本啦，大家一起用了很大的努力，同埋導演啦、攝影團隊一起做，所以今次日本之旅是真的很累，所以呢每一天呢我看到你們在我的 social media 上面跟我說努力，是令我更加掛住你們的，真的。大家經常說我做的事是為了為什麼，只是為了喜歡我的人呢？但就是因為喜歡我的人是值得。這首歌是送給每一個支持 Anson Low 愛 Anson Low 的人，不可以搞住。你今晚合作那些 dancer 是新合作的？是啊，今晚合作的 dancer 都又不算真的話最新的，因為其實很大部分都是在 Live 的時候合作過啦，跟住 Money 的 MV 啊，同埋 Money 的 dance version 裡面都合作過啦，咁所以都合作過，我想都四五次噶啦，大家都已經很熟咯。會不會成為你的班底嘅就？又未話 confirm 班唔班底嘅，因為其實每一次都係就佢哋有期嘅話，佢哋做到就做咁樣咯。咁所以冇而家都仲未話 confirm 究竟要用唔定咁樣咯。你想唔想建立自己啊？如果放做嘢方便嘅話，其實公司都話其實方便嘅話係有自己用開嘅一班團隊，唔止淨係dancer 朋友們啊，可能係所有嘢都係啦。咁但係好難實行嘅呢樣嘢係好難，因為資金上同埋你得嘅，唔係㗎，好多好多背後好繁複嘅工序要做咯。所以我覺得而家咁樣都幾好啊，係而家咁樣都幾好。做咩你喺日本真係好攰啊？你好少會呻嘅，唔係日本嘅攰，我嘅意思唔係真係嗰種攰，係我嘅意思係其實喺日本但我哋係學玩樂啦，但係其實我好想表達我哋背後拍攝嘅團隊其實係好用心啦，今次同埋大家真係付出咗好大嘅努力啊，即係大家用咗好大嘅腦汁去大家一齊 work out 個劇本啊，所有嘢咁樣，咁所以其實 Mingli 我係好想答謝日本 crew 導演團隊、拍攝團隊，因為佢哋令我知道真係冇咗佢哋真係唔得。未拍曬噶嘛，咪翻嚟仲要開。係拍咗日本嘅戲份啦，咁仲有三分二喺香港要拍咁樣。搭住兩套戲咯，你咪要。是啊是啊，咁但係都還好嘅，即係而家個 schedule， 譬如嚟緊都我都可能開一個禮拜，咁都會有翻一日假放，跟住再開咁樣，咁我覺得都好舒服啦，我覺得自己嚇。會唔會頂唔住㗎？你真有？又暈啊！唔會啦，大家睇我今日幾精神，係咪先？我有好乖咁飲水啦，我有好乖咁食嘢啦。我今日係有食嘢噶，我有食嘢先嚟，同埋飲我灌咗三支水，我先過嚟西九噶。係啊，即係勁喎！你三支水都仲咁幼嘅條腰。其實你有幾多磅啊？我有幾多磅啊？我諗140。140幾腰啊？你幾腰啊？幾多腰真的不知道啊！真係你哋目測覺得幾多就幾多，我冇每日喺度度腰，係啊。但係係咯，近排都是處於瘦的，咁所以瘦咪係咯，瘦下咁啊嘛。
又唔係嘅，都其實都唔係質素好多啫，係啦，即係食少少啫，少少啫，少少啫，係。你淨係飲水嘅時候，你係咪蘇潮唔冇得食嘢？唔係㗎，我今日食咗個飯㗎，又食咗個好大碗嘅飯。跟住我先去化妝，跟住喺化妝嗰度拍咗三支水，跟住我先過嚟。我要 make sure 我係一個然後好健康嘅狀態，我先上台咁樣。係啊，咁你十二怪道嗰度你開始拍未㗎？聽日開始啦，係啊係啊係啊，咁聽日咩特殊技能啊？特殊技能啊，講唔講得㗎？講得，我幾個都講咗啦，係啦，哦，講咗係，你望住花姐啦。哎呀，我驚我破 contract 啊嘛，係啊，我你知我不嬲好中意鏡頭嘅，但係如果 contract 問題，我唔想賠錢，係我好少少啦，我係一個打鬥好叻嘅人啦，哇，好辛苦喎，係啊，咁以我所知就應該會有不少嘅打鬥場面啦，咁聽日已經要開始拍打鬥嘅場面啦，原來係啦，咁所以聽日就冇練啦，之前。有開過會嘅，係啦，咁但係真係埋牙練咧就未有時間嘅，咁所以聽日我開拍之前我就喺開拍前幾個鐘咧我就不停練，係啊，咁但係因為其實係啊，咁但係因為其實有好處就因為之前其實我搞夢女團咧，我都係拍打鬥場面都多咧，咁所以其實我都 kind of 有少少底啊、踢腿啊嗰啲，我都仲記得點樣做嘅。咁所以我覺得都應該 OK 嘅，都應該 OK。因為有跳舞底子會比較著數啲。其實我又覺得唔關事，因為打鬥同跳舞爭好遠啊。咁但係我知道因為呢一套戲有打鬥啦，咁所以其實我喺日本我每一晚即係收工之後，我翻到酒店我都拉筋嘅，因為我記得假冒女團嘅時候咧原來我就學識原來打鬥咧最緊要嘅咧就係拉筋，即係你啲筋夠鬆咧，你先可以踢腿啊，所有嘢做得好，咁所以我事前嘅準備就係拉筋咯，係啊，拉筋真係好緊要，係就係冇乜時間同屋企人相處，所以帶埋佢哋嚟今晚要係啊，今晚我覺得今晚呢個 show 係對我嚟講啦，或者對 Mira 嘅兄弟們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show， 因為我哋太耐冇再公開即係表演啦嘛，咁我其實我唔想爹哋媽咪嚟嘅，因為佢哋我覺得佢哋會好辛苦，因為大熱天時嘛，即係我都係啊，即係我係啊，有落雨啦，即係其實我覺得不如下次先啦咁樣，咁但係教父教母真係好想親身見證咁耐冇見個仔跳舞，不如就想睇下佢跳唱啦咁樣，係啦，見到佢哋都好感動嘅，因為頭先喺台下面揾佢哋嘅時候，我見到佢哋好開心咁揮手嘅啫，係咯，見到永遠見到屋企人支持自己都係覺得即刻就算幾緊張都覺得冇乜事咁樣，係。咁但係你？啲 fans 喺出邊影曬相，即係成大班咁樣，即係咪即係證明你啲粉冇脱布咁樣？即係好支持你啊，變咗鐵粉咁樣。我知道神徒都依然仲係不離不棄咁支持我咯，係啊，好多謝。其實真的很多謝他們，即我其實我每一次呢我唱《不可教主》之前呢我一定要講一大番說話去多謝神徒，就是因為除了這首歌本身都是想獻給他們啦，還有其實我近排我更加大感覺，我覺得大家即支持我的力度很大，即是他們付出的東西好像還多過我做事的付出，我覺得好似好唔成正比啦，咁所以我都好想用我嘅方法我唱好啲啲歌，跳好啲啲舞，或者我每一次見到面，我都一定要同佢哋 say thank you 嘅，我要表達我都同樣地愛佢哋，因為係咯，我一定要盡力同大家講呢樣嘢咯，因為佢哋每一日都同我講呢樣嘢，我覺得係雙向嘅嘢，所以我好爭取每一次有 show， 我都想同係咯支持自己嘅人講多謝咯，係啊，唔怕。是啊，因為真正的愛是不是啊，因為如果你真正支持的不會是肉麻，即是譬如我跟我爹地媽咪我都說 I love you， 即是到現在我27歲我 都會說 I love you， 即是都還會說這些，因為這些是你發自內心你想說就說，那肉麻就暈了肉麻咯，是啊。